好，各位同學睇下 DSE Physics Paper 2E2 Atomic World 2026年嘅第4條啦。In a photoelectric experiment, lights of different wavelengths lambda are shown on a metal surface in terms the graph of the stopping potential Vs against 1 over lambda is shown below. OK， 好啦，咁有一幅咁嘅 graph 啦，一個Vs stopping potential 同埋1 over lambda 嘅 graph， 而個問題就係問翻你個 work function of metal 應該係幾多 ？OK 咁我點樣揾翻 work function 啊？咁首先我哋一係你就好熟悉呢個 graph 係咪？咁一睇就睇到一係就咩？一係你就應該要揾一問呢幅 graph 其實點出現嘅咧？OK， 咁嗱，我哋之前都有唔同嘅問題，我哋嘗試經驗過咧，就應該就係我哋有一幅唔係好熟悉嘅，比較陌生嘅 graph， 我哋應該點處理啊？咁我哋就去揾翻呢一個 equation 咧，去聯繫翻呢兩個 variables 嘅，OK， 呢兩個 quantity，OK， 咁而因為呢個關於 photoelectric experiment、photoelectric effect 嚟噶嘛，咁所以我哋就由 photoelectric effect 有嘅 equation 入手啦，咁就應該由呢個減 phi，OK， 呢個就係 K maximum 等於 HF 減 phi， 咁呢個就係一個 photoelectric equation 啦，所謂嘅。咁呢個 K maximum 就係佢嘅發生咗 photoelectric effect 啦，OK， 即係有啲光照落個 metal surface， 跟住會有啲 electron 走咗出嚟啦。咁走出嚟嗰啲 electron 佢有嘅 maximum Ke，OK， 最大有嘅 Ke 嚟嘅，OK。咁 HF 咧就係射落去嗰啲光嘅光子個 photons，OK， 每一粒 photon 有嘅 energy。減走呢個 phi， 呢個 phi 咧就係嗰塊 metal surface OK， 嗰塊 metal surface 佢嘅 work function 係咪即係話佢要脫離到呢一個metal surface 嘅時候，最 minimum 佢要有花費嘅 energy，OK， 有啲光射落去，跟住就會有啲 electron 走咗出嚟，OK， 咁佢要射落去嗰啲光有嘅 energy 就係 HF 啦，OK， 呢個 HF 啲光子一粒粒係幾多 energy， 跟住就脫離呢個 metal surface 嘅時候，佢就需要花費咁多 energy，OK， 咁我成日都話photoelectric effect 就係一個逃獄嘅故事嚟嘅，OK， 咁就係佢而家就係啲裏邊啲electron就會執咗啲光子啦，執住一粒 photon，咁粒 photon 有幾多 energy？ 譬如100蚊咁佢有100咁多 energy，OK，咁跟住咧佢話好嘢，咁我有100咁多 energy， 咁我走佬啦，咁走佬嘅時候咧，我哋需要咧俾錢收埋一啲肉質啦，咁等佢可以放佢走啊。咁所以啦，佢要交低咗呢啲我哋收埋肉質嘅錢嘅嘅 energy 嘅即係我哋要喺呢一個 metal surface 成功脫離到出嚟，咁我哋都需要花費一啲嘅 energy。OK， 咁所以我執到100蚊，跟住我要成功要脫離嘅時候咧，我都需要花費30咁多 energy， 咁我先至可以走得甩。咁我飛出嚟嘅 energy 嘅electron 所帶住嘅 energy 咧，就會有70咁多啦。OK， 好，咁袋住啲70嘅 energy 咧，跟住我又跨過呢一個呢個 gap 啦OK， 去到對面嗰個啦，嗰個electron 啦，OK， 對面嗰個叫做 anode。好，咁就喺呢一個嘅設定之下咧，通常我哋就會再夾一個嘅 voltage 上去嘅。咁夾呢個 voltage 係為咩咧？咁我哋就去研究一下，喂，其實飛出嚟啲 electron 咧，我哋有幾多 energy？OK， 即係話我哋用幾多 energy 咧，我哋先至可以停低到晒嗰啲 electrons。咁我哋就可以倒翻轉知道咧，我哋有嗰啲飛出嚟嘅 electrons 咧，有最多嘅 maximum 佢有幾多嘅 energy 啦。OK，咁我哋就睇下俾幾多 energy 佢去停低晒所有嘅photoelectrons 嘅。OK， 好啦，咁就所以啦，呢個 maximum Ke 咧，我哋另外一邊廂咧，亦都可以靠一個實驗咧，我哋揾到其實咧佢係同呢個 EVS 有關係嘅。OK，VS 咧係佢個 stopping potential。OK，stopping potential 啦。OK， 呢度咁個 stopping potential 乘翻嗰個 electron 嘅 charge， 咁就會係佢哋個 Ke maximum 最大有嘅 Ke 嚟嘅。OK， 咁所以關係就會咁樣出現咗啦。不過啦，我哋未砌完啊。呢個係個 VS 同埋1 over lambda 喎。OK， 無啦啦邊度嚟個 lambda 咧？OK， 咁其實就係 frequency 同個 lambda 又會好有密切嘅關係喎，係咪啊？因為我哋呢度講緊其實都係光嚟噶嘛。光其實我哋都係 EM wave 啊嘛，
係咪？都係一個電磁波嚟噶嘛。咁所以啦，我哋 EM wave 嘅話咧，我哋亦都會有呢一個嘅關係啦，就有一個 wave 嘅 properties 啊。嚇，咁就 C 對 F lambda，OK，C 係乜鬼嘢啊？C 咪就係光速咯，係咪？光速3×10⁸，我哋通常就係將3×10⁸光速啊，我哋將佢寫成呢個 C 呢個 constant 噶嘛。嚇，OK，咁就 instead 入去個 V 啦嚇。好啦，咁所以啊，我哋個 frequency 就係呢個光嘅 frequency，我哋就可以代翻落嚟嘅，所以個 frequency 就係 C over lambda。OK，咁代一代落嚟，所以咧就會有個 HC over lambda 啦。OK，HC over lambda 乘翻一個 E over lambda，再減翻個 phi 啦。OK，跟住再下一步係咩咧？因為我哋目標砌個 VS。OK 喺度啦，咁我就要留翻個 VS 咧做個 subject of the formula。OK， 點解啊？咁因為我哋目標就係砌一個 Y 對 mx 加 C。OK， 砌翻一個 straight line equation 嘅樣出嚟啊。OK，咁所以我哋除走個 electron 佢啦，除咗個 electron 佢，咁我哋就會得到一個咁嘅關係啦。OK，咁呢個就 Y 等於 mx 加 C。OK， 對應翻咁呢個呢嚿嘢就係個 m， 呢個就係個 slope of 呢個 graph 啦。OK， 好，咁啊嗱，但係今次嘅問題，我哋唔係要揾個 slope of the graph， 我嘅今次嘅問題係話揾翻個work function。OK， 即係 phi。OK，咁我所以嗱，我哋可以睇下，咦佢個y intercept 係幾多嘅？其實 OK，y intercept 係幾多啊？咁不過咁啊，今次個 y intercept 都幾難睇嘅，因為我哋咁樣延伸落去，佢呢個冇咗條線㗎。OK，咁點算啊？咁我哋就可以唔睇 y intercept 嘅，我哋咪拎一點代翻落去，我哋去計算一下咯，係嘛？我哋可以拎其中一點代翻落去計算一下。OK，咁啊都可以計下嗰個 phi 出嚟嘅。譬如我就拎下呢一點啊。OK，拎呢一點嚇。咁就代翻落去嘅時候，咁我就即係呢點係個 V.S 係零啦，個1 over lambda 係呢一個2×10⁶啦。OK，咁所以我代一代落去咧，咁啊呢度寫啦0啦，等於翻 HC over E 啦。OK，咁啊乘嘅呢個係2×10⁶，跟住減翻個 phi over E。OK， 好，咁所以啦，我將個 phi over E 掉過隔離，跟住個electron charge 弱鬼走咗佢，咁我哋就會得到咯。phi 綠色，有個 phi 咧就會係 HC 乘翻2×10⁶。哎呀，樣衰HC 2×10⁶。OK， 好啦，咁所以你見到話呢嚿嘢其實 constant 嚟嘅啫。OK，constant 嚟嘅啫。咁你可以好快地撳一撳機甚至乎其實你唔使嚟嗰啲12次方，因為 H 係幾多啊？H 我諗大家唔記得都應該識查啦，6.63乘以10⁻34次方乘翻3×10⁸次方再乘2×10⁶次方。OK。嗱，提一提啊，做 MC 咧就唔使寫出嚟嘅，不過做一啲 structural questions 啊，長問題嘅咧，記住要將所有嘅 constant 都代晒落去，全部 constant 要寫一次喺你嗰份嘅 structural question 上邊。OK 因為呢一個係 DSE 要求嚟嘅。OK， 你冇寫到啊，你冇懶醒冇寫咧，咁你就會冇分噶啦，嗰條好大機會俾人扣分噶啦。OK， 好，咁喺呢度咧，我哋其實唔使理啲10嘅次方嘅。OK， 我哋淨係乘下一個字頭就得噶啦，6.63乘下3同埋乘個2，咁我哋就會得到呢個39.78。OK， 39.78。OK， 咁其實你差唔多，你都揾到啊39.78，我褪翻個小數點3.9幾，咪即係4咯。係嘛？咁所以其實你都唔係好細即係乘咗嗰啲次方啊。咁但係你唔係你想乘翻10嘅次方都 OK 嘅。咁呢個就變咗係呢個-34啦。呢個係6嚟㗎，小心-34啦。咁就-34，跟住你就加翻8加翻6啦。咁就呢個-20。OK， 跟住你再褪翻一個小數點位向前，咁就係將個10嘅次方加翻1。咁所以係-19次方啦。OK， 好啦，咁所以呢個就係答案，就係呢個 C。